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嘅圖書名係《和爸爸去爬山》，作者許真巧。星期日，我哋最鍾意爸爸帶我同妹妹去附近嘅山上冒險。我哋嘅書包裏面有水、餅乾、手巾仔、紙巾、畫畫簿同埋一啲顏色筆。爸爸嘅書包裏面有生果、瑞士刀、指南針、打火機、魷魚乾同埋 BBQ 用嘅鐵絲網。路後啱啱好有架開上山嘅10號巴士經過，我哋同司機揮一揮手，佢就會停低車我哋上山。架車喺馬路上面轉來轉去，最後我哋到達山上最高嘅點，嗰度就係我哋要落車嘅地方，亦都係我哋冒險嘅起點。爸爸帶住我哋沿住馬路咁行落去，我哋揾到呢一條斜坡係最適合我哋行落山，雖然呢條唔係一條正式嘅路。我哋走咗入去一個綠色森林，爸爸每次都話路係人行出嚟㗎。爸爸用石頭堆咗一個爐，要我哋執一啲乾嘅樹枝，俾佢生火燒魷魚乾。燒好咗啲魷魚乾，撕成一條條，真係好好味啊！食完魷魚乾之後，我哋行咗去一個平坦由現代人整出嘅山徑，我哋聽到汽車行嘅聲音，就知道呢次冒險就快結束啦。走進大自然，又再回到都市，係我哋同爸爸刺激又好玩嘅童年回憶。